嗱，哇，好靚啊！魚妹，魚妹，你係咪廣西魚妹啊？你好啊，靚女，係啊，我係你個粉絲嚟噶。我粉絲，係啊，從北京過嚟噶。北京過嚟啊，係啊，哇，你北京過嚟咪成要廿幾分鐘？要啊，專程過嚟睇下你啊嘛，睇你燙魚技術咁犀利。唔係吧？係啊，而且現場感受一下啊嘛。我技術麻麻地啫喎，冇乜技術。咦，咪咁謙虛啦！我想問下你識唔識整那個松子魚啊？松子魚？係啊，即係點樣啊？即係好似像朵花一樣嘅，好靚嘅。哦，我知啦，即係普通話嗌老鼠魚啊嘛，喺度。我俾你照片睇下啦嘛。我要照片啊？係啊，可以啊，我睇睇。嗱咁噶。哦，呢個啊？係啊。係呢個識整，呢個好簡單啫。識整就係識啦，呢度好簡單嘅。陰公，我之前考咗幾個試槍，個個人都話唔識整。呢個係喎，一般人嘅市場人會幫你整啊。呢個整呢個松子魚有好多功夫㗎，你以為啊？哦，咁㗎，咁揾你啊真係揾啱咗啦。可以啊，你想攞咩魚整？有咩好嘅推薦？推薦啊？係啊，一般係我哋呢邊做松子魚話，一般都鯇魚咯。即係鯇魚話佢肉比較多啲，等陣佢打出嚟花都比較好睇咯。哦，好啊好啊，咁就鯇魚啦。不過有啲大條喎，要幾個人食先？冇事啦，請人食飯啊。哦，你嗰個有冇咁大啊？成10斤重嗰條魚喎。有啊，請人食飯，你要準備一啲大嘢啦，係咪啊？可以，冇問題。我 fans 啊，等陣我俾個驚喜你好唔好？咩驚喜啊？咁好嘅？等陣先嘛。你唔知啊？我二妹最重粉㗎啦呀！啊，真係喎。哇塞，10斤幾？得啦，夠晒大啦。134，哎呀，冇死死聲啦，133好唔好啊？好，多謝。生猛猛哦。好靚喎呢條魚。你做咩做松子魚食嘅？因為嗰幾日嫲嫲俾實在大壽啦嘛。哦。係啊，我想嚟到過嚟學下嘢啊，到時候俾個驚喜俾佢啊。哦，咁樣啊？係啊，啲嘅松子魚整出嚟好靚啊嘛，老人家都比較中意㗎。係啊。呢個松子魚難唔難㗎？唔難㗎呢啲。哦。一睇就知㗎啦，好簡單啫，唔使2分鐘幫你搞掂咯。有冇咁快啊？有冇咁快？你睇啊嘛。哇，老闆娘咩都識嘅你。係啊，貓屎橋嘛，下面咩嘢多少少知少少啦嘛，冇點玩食你話？哇，咁叻啊！開乜鬼魚檔啊？開飯店先啦。開飯店啊？係啊。好啊，等我買嗰幾年嘅魚先，等我第日開咗飯店請你去飲係啦。咁到之後我就介紹多幾個朋友嚟關照下你嚇。可以㗎。睇你啲湯魚技術又叻又解壓。冇，我湯魚技術麻麻地。咁謙虛，一陣一睇就知道好唔好啦啲技術。等陣你睇嘛嘛。而家開始啊！我哋從頭呢度開始落刀，一刀撳落去。嗱，撳落魚翅呢度，填多啲味，呢度冇剪斷佢。嗱，我哋意思咧就話把中間呢個鎖骨呢度剪斷啦，睇到未？睇到啦。嗱，下邊都係連住嘅。哦，我知道，然之後就要將呢位雕骨要攞出嚟啦。哦，係，即係醒目女。身為你個粉絲，肯定要醒目一啲㗎嘛。一開始睇過嚟啊！嗱，刀填咗你個骨，拉到尾度填刀。嗱呢度，嗱你動作一樣嘅。不過你呢度一定要注意知未？刀一定填實個骨，往下邊拉。哇，好絲滑喎！一回得啦嗱，係咪好簡單啊？係咯，到未嗱？呢個骨就整出嚟啦。係咪好簡單？係咯，好快啊！啲肉又睇得好多出嚟㗎。知未？隻眼就識啦，就睇下先啦。嗱，呢邊一樣嗱，刀拉到尾度填刀嗱。刀填實呢個骨，往下邊拉到尾度。嗱。其實好簡單嘅，就照按照我方法嚟啊，唔使2分鐘識噶啦。嗱，哇，似到咔咔聲嘅噃，你想拉嘢都咁整啦。嗱，睇到未嗱？哇！呢個骨就漏出嚟啦，嗱，睇到未嗱？我睇你整得好乾淨，好整齊啊！我喺屋企唔知點解，即係好容易將啲魚肉切爛嘅。哦，咁樣啊？係啊。你睇我整嘛？喺呢個骨呢度咪連住咩？連住我哋一個咁撳下佢啊。咁咩落嚟？哇！啲骨都有咔咔聲嘅。嗱，到尾呢度。斬斷佢嗱，嗱呢個骨就剪出嚟啦嘛，哇好快啊，處理得咁快喎，就係咁快啦，嗱都係好簡單咯。老闆娘啲技術可以喎，我技術啊，係咯，咁快將啲骨攪晒出嚟咯，我技術麻麻地啫。咁謙虛。之後我哋剪骨剪啲黑木佢啊，呢個只係第一步，第二步先關鍵，知道未？哦，等陣間就要打花刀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嗱夠聰明。我睇咗啲視頻啊，好靚啊，1、2、3，哇！啲嘅松子整得好靚啊，成到花一樣噶。係咧。係啊，我一定
要睇下你可唔可以整到人哋咁靚先。可以可以。第二步係最關鍵啊，即係你話咧一條松子魚成唔成功，你睇第二步，知未？打花刀嘛，係冇錯。你松子魚成功係打花刀，如果你花刀打得好睇，基本上已經成功呀。好需要啲刀工喺度噶噃，刀工係要少少喎，咩話嘛？嚟睇過嚟，一開始啦啊，最關鍵就嚟啦。你刀一定要斜刀知未？斜刀45度咁樣。好多人佢唔知得咁折刀噶，如果你咁折刀切出嚟花刀唔好睇，一定斜刀45度。整整切得密一啲噶。係冇錯，你咁搣落去，嗱，咁搣落嚟。我哋呢度咧就肉斷皮唔脆斷啊！哇，咔咔聲嘅，聽住好舒服啊，黏住啲骨嘅啲切得。係啊，呢度好多骨噶。你咁搣一搣得啦，嗱，交叉咁切啦。做乜我發現你切得咁輕鬆嘅？哦，可能呢把刀用得順手嘛，所以你睇我做嘢起身比較輕鬆咯。嗱，係咩？我再認真睇下先。嗱，呢邊就打完啦，知未？你再俾我睇下呢邊先啦。呢邊先啦。係啊。嗱，你認真睇咯，再打呢邊俾你睇啊。嗱，呢邊一樣啊，斜刀45度嗱。哇，好鋒利啊！睇住，同我屋企把刀簡直冇得比啊！哎呀，我哋做生意啊嘛，我哋都唔鋒利點做生意啊嘛。係喎，咁呢把刀玩食噶嘛，靚女嗱，咁焦嗱，一搣 OK 啦。真係睇你切得好輕鬆啊！我屋企把刀切個豬肉都切唔到嘅，我睇你啊仲輕鬆過切豬肉啊！真係，想切豬肉啊？有冇刀噶呢把刀啊？刀噶？係啊，刀啊冇喎，又得一把啫喎。你俾我睇下，你俾我睇下，要睇睇啊？係啊係啊，可以俾睇睇你。你睇住啲冇放手去都好鋒利噶，睇得切冷先鋒利啊！哇，真係好鋒利喎，咁怪之湯魚咁快啦。係啊，仲好啊，真係冇多噶，冇多噶，一得一把啫。哎，我仲想搞一把翻去整松子魚先。哦，唔係，到時候我又冇把好，屋企個刀又唔好用，咁我學識一整呢道餸，咁冇把好用個刀我整唔到啦，係咪啊？係喎，呢個喎，幾重啊呢把刀？哦，呢把刀啊？係啊，我呢把刀係1斤左右重。哦，我上次喺你直播間搶到啊，都冇貨咯。冇貨啊？係咯。哦，依家有貨啦，你可以點頭先睇睇，依家有貨啦。哦，仲係你視頻上邊點到上入你直播間就有啦，係啊，冇錯。哦，好啊好啊，咁我翻屋企買翻2把先。可以噶。咁屋企嗰啲嘅斬嗰啲排骨啊、雞鴨啊嗰啲可唔可以斬噶？哦，嗰啲可以斬，嗰啲都冇問題，可以斬嘅。哦，好嘅好嘅。睇你真係好實惠噶喎。係啊，我哋做生意噶嘛，比較講究呢間幾實惠嘢啦嘛。係咯係咯。嗱，嚟，我哋一齊檢驗下成果啊。好啊好啊。1、2、3，嗱，一條松子魚就完成啦嗱。哇，好靚啊，先同花一樣喎，真係。呢個花刀覺得可以嘛？太靚啦，真係好簡單啊。中意就好啊。嗱，哎呀，幫你打包俾你啊。咁我翻屋企整應該好簡單嘅。我都話好簡單啦，就按照呢個方法嚟，2分鐘都唔使就學識啦嘛。好，咁我翻去買把刀試下先。你而家學識未啊？等我買把刀翻去試下手先啦。可以噶，即係你哋到時翻屋企多啲試下哦。到時候可以俾媽媽一個驚喜啦。係啊，如果到時你又唔知，就過嚟問我啦，都可以嘅。你呢位你果然冇錯啊，滿意就好啊。你等等先哦，有驚喜你啊！哇，仲有驚喜啊！係啊，嚟俾個紅包你啦！哇，多謝老闆娘，嚟祝你以後生活幸福美滿啊！日日祝你生意興隆啊！好，每一個粉絲過嚟都有嘅啊！哇，咁好噶！嚟，多謝你支持。